Hello，大家好，潘美喺度，今日嚟介紹咧呢一架嘅KTT 嘅特等車廂 KTT logo 嗰版本咯。係呢個呢一個咧係呢個同之前嗰架嘅港鐵 logo 個特等車廂係一樣嘅，只係轉咗 KTT logo 嘅啫，係啊。我咧仲買咗咧呢個普通車廂咯，之後呢度係咧有個美卡嘅機車啦，係啊，但係咧我今次咧就冇買到機車啊，因為呢個機車我遲啲先買，係呢個買咗呢兩架車卡先，係呢個，因為我驚呢個冇晒貨，所以呢個買咗開佢哋兩隻先咯，唔係兩架先咯，係呢個哇！係呢個 係呢個 MTR21咯，搞光少少先。冇錯啦，同埋咧係呢個今次係咧有啲特別咧係呢個呢一度係呢個應該係咧係可以呢個附送呢個車廂號碼嘅顯示貼紙嘅咯，應該係呢個呢一張，因為應該呢個係佢成架車嘅重點啊，係啦，快啲接我開箱啦嚇！呢個我之前喺端午節上個禮拜買嘅，係啊，今次試下新開法係啫，淨係開咗呢度算咯，即係呢啲嘅包裝，好似我等陣全部拆開，因為咧費嘥時間。哇！得，終於開咗啦！好啦，之後點樣？講咩咧？哇！哇！發咗我以為咧碌唔到，冇錯啦，就係呢個咁嘅樣嘅。個咧，佢就俾人壓喺度，因為咧係驚呢個插破。冇錯啦，係呢個咁嘅樣咯。係呢個啲黃線呢個，我諗如果咧各位冇睇過呢個港鐵 logo 嗰個特等車廂咧，我簡單嘅講一講啦，係呢個有分咧，係呢個呢一個就係咧特等車廂啦，係見到有條黃線啦，係代表特等啦。咪先，係啊，咦？係啦，呢一度咧係呢個有呢個係寫3號啊，但係呢個唔知點解10日咧冇咗嘅，係啊。我諗講係呢個唔係印刷，係呢個特登呢個俾你，係呢個唔印係呢個俾你點樣黐嘅咯，即係咧黐呢個嗰啲車廂號碼，之後就係風琴位咯，兩邊係有個風琴位嘅。好啦，之後咧就係睇呢個成架車嘅重點咯。係啦，包咗成4個嘅風琴位，同埋一個合埋嘅風琴位咯。之後等，呢一張就係重點嗰張啊，就係呢一個車廂號碼啦。冇錯啦，之後呢個其餘嗰啲咧。即係呢個黐貼紙啊，又或者係呢個啲風琴位咧，我呢個遲啲先至整啦，係呢個冇錯啦。同埋我呢個好啦，攞翻之前嗰架做對比啦嚇。
係啦，攞翻之前個價啦。哇，係呢，冇錯啦。係見到咧係呢個係呢個原本係呢個白色，而家變咗黃色啦。係啦，係呢個見到咁樣啦，即係轉咗咁樣嘅啫，轉咗呢個黃色線嘅啫。同埋呢個係呢個裝咗風琴位咯，冇錯啦。我之後咧再攞呢個之前港鐵 logo 嗰個，冇錯係呢個港鐵 logo 嚟㗎，咁樣啦係呢個而家試下呢個組裝。係啦，就係呢個，就係咁樣啦。咪先，我好似裝錯咗。算啦，係呢個唔緊要啦，係呢個裝向邊個方向咧都冇乜問題嘅，只係呢個隨住你呢個隨你喜歡咁樣裝，咁就得㗎。我發現咪介紹嗰個車廂編號啊？呢架車咧，呢架車架車廂編號係 T1D002啦，冇錯，冇錯啦嚇。好啦，今集咧介紹呢一架呢個 KTT 嘅特等車廂 KTT logo 咧就嚟到呢度啦。鍾意嘅話就記得咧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